我想大家知道呢 Google Photo 同埋 Google 嘅雲端呢，其實兩個呢係有關聯嘅。我要教你點樣睇到 Google Photo 裏邊嗰個雲端邊啲相或者邊啲片係真係擺咗上載喺嗰個雲端上邊啦，邊啲係冇擺到嘅。仲未撳 subscribe 快撳 subscribe 啦。咁我今集呢就會講下電話嘅功能啦。咁如果你譬如話你影咗啲相啊，或者你係啦影咗啲相啊，或者呢你係想擺入去你個電話裏邊嘅話，你要睇清楚邊啲真係上載咗，邊啲係冇上載到嘅。咁呢第一樣嘢呢，呢扎呢就係 Google Photos 啦，你會見到嘅，非常簡單容易啦。但係呢度裏邊呢有兩種方式嘅，有一個呢就係冇嘢嘅，你見到啦，冇雲冇成嘅，冇雲同埋一個 tick。你話咩叫做冇雲冇一個 tick 呢？嗱，我而家 show 俾你睇啦。如果去到最下邊呢，你會見到咧呢度咧有個雲仔啦，同埋一個 tick 嘅，見唔見到？呢個意思就係話咧已經係上載咗喺呢個雲端裏邊。如果你係呢啲片嘅冇雲同埋一個 tick 嘅話，意思就係話咧呢條片咧係冇上載到喺個 Google 嘅 photo 裏邊嘅，明唔明白？咁但係點解會係出現咗喺呢個 Google Photo 嘅雲端裏邊呢？就因為呢個呢，就係 part of 你個電話嘅相片 ，OK？ 唔係雲端嘅相片，記住一樣嘢。咁而家你就問啦，點樣擺到雲端相片？點樣擺到雲端裏邊呢？你就撳入去啦 ，OK？ 跟住之後呢，我哋就撳呢粒的啦 ，OK？ 撳呢度啦，中呢度立刻備份，撳咗呢個之後。撈一撈佢，你會發現到呢，而家呢一個呢就備份緊，備完份之後嘅話，你出翻去呢，你就會見到一個雲，一個 tick，就咁簡單嘅。嗱，譬如話呢啲相，呢啲相已經上載咗喺個雲端裏邊啊嘛。我撳3點之後嘅話呢，你會見到呢有個叫做下載啦，見唔見到？咁變咗呢，呢個呢就可以擺翻入去你個電話裏邊嘅。但係如果啲嘢係冇雲端嘅話，OK， 冇雲端嘅，我哋炒啲相係冇雲端嘅。嗱，呢啲相冇雲端嘅話呢，你撳3點係冇下載嘅，見唔見到？冇下載，意思就係話呢，呢個嘅相片呢，仍然喺你個電話裏邊，唔係雲端上邊嘅。OK， 咁希望呢就幫到你啦，撳 subscribe 啦，撳鐘仔啦，希望下一集再見到你，拜拜。